女團最後一集大結局，K Live 歡迎歡迎 ，Hello， 大家睇完個節目未呢？Hi， 好喺呢個時候咧，咁梗係唔係得我一個啦，我哋白女團有2個人噶嘛，咁快啲揾埋我嘅拍檔出嚟先，睇下先。嗰度冇講到，但係有默契啦！咁我本身啱啱我係食完飯啦，跟住衝翻屋企沖涼啦，跟住心諗死得着咩衫，冇着睡衣好似唔係好啱喎。我諗都冇諗過啊，就要着呢件啦。自然到，OK， 哇！一嚟已經250個，大家好。Hi，睇下先啊，話咩咧？團 T 冇錯，就係我哋嘅團 T 啦。嚟啦！我好驚我搞錯 feel。你做咩啊？你又做咩啊？你頭先係咪有隻狗自己偷偷地？我想講陣 You're so red. Are you drunk？ 錯咗啦！我唔記得咗，原來我要還 shot 啦，今日完全唔記得。唔記得咗，對唔住，我想揾翻個正常少少。我幫你睇住先。Hi Kaka MV 已睇喎，佢哋話好快手喎。係啊，我 send 咗條 link 俾啲 friend，已經有500幾個 views 咯。啊，咁快！咁快，我未睇啊。 500幾啦，好叻啊！大家掌聲鼓勵。哇，好犀利啊！然後大家就話 hello，Pars 有冇機會真係出咗㗎啦？咁樣當係係㗎。Hi Winnie， 有一位 Power 佢話今集喊死人啊！我未睇啊，我啱啱真係食飯翻嚟咋，我未睇。你睇咗？我趕得切睇咗啲嘅，係激動嘅。我哋2個都淚流滿面嘅。In a good way。Yes, in a good way. OK。睇下先，好叻啊！你哋有冇 MV reaction？ 即係我哋會而家一齊手，因為我哋已經睇咗啦，所以係啊，偷偷地喺你哋前面睇噶啦。MV 勁正，多謝 Jason 話 Hello Shirley，Hello Asha，Hi Max 又 Hello 大家好，睇咗 MV 未？我哋先睇噶啦，睇下先。Add oil， 多謝你哋相愛好 cute， 我哋就係朋友嚟嘅咋。We're just friends。We're just friends。即係而家個好 modern 噶嘛，你生咗個小朋友出嚟都唔需要就係一齊噶嘛，所以我哋共同撫養佢啊。睇先 ，Pretty 又靚 ，Hi Pause，Hello Nana， 跟住件 T 仲喺度，係喎 Jason 係抽到我哋件 T 嘅。哦，係喎。Hello from Australia， 哇！多謝你啊，睇我哋嘅 live， 跟住 Jung 話 MV 好正，哦 ，thank you。我睇 AS Pause，miss you so much Pause， 我哋都好掛住你哋㗎。Hi from New York。What？ Asha， we're international。將我哋8月食飯講嘅嘢成真咗。跟住 Hello Pause MV 好正，件 T 有冇得賣？好靚。嗱，但節目組真係整得好好嘅呢件衫，真係整得好好呢件 T， 再炫耀。哇，勁好睇咯，真係好好睇。唉，你呢個睇 YouTube 先，我可以一路睇住 YouTube 嘅增長。Cyrus 哥哥話 Asha 唱歌叻咗好多，I like that。多謝。
跟住 Hi Cyrus 903派台 OK，Will Sales 感動到爆，好睇到爆啊！好多人都想要件 T 冇啦，你着住咗啦。係啊，即係限定，最限定係件 T。跟住哇！因為我呢個 office 位，我真係我乜嘢都隨手揦到，全部都擺晒喺度。全部都喺你嘅手邊啊！係。跟住阿基喺度啊，Hello！hi！佢我哋嘅媒人。係啊。我已經唔知碌到去邊啦啲 comment。8日女團醫百病，咁就好啦。希望你會睇完我哋嘅節目之後，身心舒暢，身體健康。係。等我哋上 Chill Club，唉，我哋要再練下功啊咁。長髮啊真係。你嘅樣可唔可以唔好到正方形？你仲要唔係 filter 喎，唔係真人樣。So sorry。我哋而家嘅 FB 有700幾個 views 啦，好快喎！快。大家好努力啊，好好。我一路睇 live 一路 refresh。Shirley fit 咗好多，多謝。睇完下半集上晒鏡 Carrie 你唔係做埋訪問咩？我記得㗎，你話 Asha 唱黑之呼吸好聽，我認同。有進步，未去到好聽，有進步，有進步，真係冇鬧人。佢有睇 busking 嘅，所以佢一定會睇得到你嘅進步。先好叻啊！我哋多謝睇到個 BB 了，係啊！你哋而家就睇住我哋嘅 BB，自己生出嚟攞出嚟俾你睇。佢出咗世29分鐘嘅正式，出世，你好似嗰啲醫生啊！而家我哋宣佈，可唔可以計翻條命啊？即係如果佢係5月15號嘅11點出世，究竟佢條命會係點樣？雙子座嚟㗎。啊，係咪嚟㗎？15好似唔係雙魚，係金牛。金牛寶寶，黐線！我哋呢啲講都唔住。見到你哋咁努力，真係好開心。多謝 Double Twin K，你哋好可愛。多謝 Raymond，恭喜你哋，多謝我哋，恭喜我哋呢對新人，係咪？多謝多謝。我而家用緊我嘅自己 YouTube comment 喺我哋條片度。Vicky 話：下次約食飯會再有咩新搞作？我諗阿 Sa 唔敢再同我出嚟食飯。永遠都要諗啲三思咯，即係點解啱啱先出無啦啦約我嘅咧？節目啱啱先完嘅喎，慶功都我哋食咗，我哋打咗邊爐啦，中做咩？驚！我唔敢再踏入 ViuTV 㗎，大佬。你哋唔好嚇佢啊！真係約唔到佢。開始勁小心。My base，hi proud of you too。我哋係 Power 加油，多謝 Tony。會唔會再有 fans meet？我哋已經 meet 咗啦。係啊，好成功啊個 fan meet。Eric 話頭先睇到喊，睇嚟我哋都要認真回顧一下。好 Q 喎！Asha 會唔會帶埋 Shirley 去鄉下玩啊？玩你好好笑，如果帶你去鄉下，要自己泵水。我會唔會喺菲律賓走失先？第一件事唔會，因為你行路真係太慢，即係跟住條村有咁多人，個個都知我哋屋企人係邊個。即係嗰個 Chinese 嗰個女仔仲行緊，嗰個係咪村口佢哋會行到入嚟？幫手話俾你知。佢村口行緊入嚟喎，係得㗎啦，佢食飯前應該到㗎啦。冇問題。OK，我有約定你去鄉下玩，探下 Auntie Uncle， 着住呢件嚇親佢哋。我阿媽一定會話想要咯。你阿媽有冇睇啱啱嗰集？有啊，因為佢出咗場啊。所以我媽咪係啊，所以佢比我更快睇。有咩感受啊？佢好感動啊！佢好開心啊！我都好開心。我應該都係真係出道以嚟第一次拍一個節目，係有屋企人會 involve 喺個節目入邊啊！佢哋拍完呢個節目睇完就覺得好開心，咁我都覺得你阿媽對你跳舞有冇有信心咗啊？冇嘅，都
但係佢見證咗噶咯唔係，佢係話即係練舞啦，女。咁我練咗㗎啦，再練下啦。喎。我哋真係唔需要睇任何網民嘅嗰啲，即係叫我哋你練多啲，因為我哋自己最親近嘅人會同我哋講。係啊，係啊。我媽話羅馬唔係一日建成㗎，練下舞啦。要做就做好啲咯，我話完咗啦，媽咪最後一集播咗啦。有緣啦，有緣分嘅時候，我證明我啲手腳真係唔好 work。喂，但係佢覺得嗱係起到嘅呢個城係得㗎，係得㗎。啲磚石開始揾翻出嚟啦，要慢慢搬咯。開心。I've been following you since 2010，我係2010，好似上年嘅事啫嘛，2010啦。多謝你，開心。你講得出就得㗎啦。我呢個 page 要轉做 Shirley 媽媽 fan page，好 auntie 嘅 fan page。哦，我媽咪會好開心，懷疑佢都睇緊 live。媽咪，你有 fans page 啦。媽咪心諗係時候啦，咁遲先搞。應該晨早有，唔係啊！我驚佢出咗道，跟住冇人睇我啊，大佬。係到係調翻轉佢帶你咯。哦，你覺得你阿媽如果要 training，佢係咪會 train 得好長？即係 if she wants to do it，其實冇諗呢啲嘢，可能佢有，佢心諗嚟。我好驚佢而家拉緊筋啊！屋企你知唔知啊？女我教你啊，咁樣做先啱。冇嘢係做唔到嘅。係啊，你阿媽係嗰種嘅心態㗎，係嘛？你睇到我個人啦，係嘛？我喺我爹哋媽咪教出嚟。咁唔同性格㗎嘛，即係我阿爸阿媽係兩個好唔同 vibe 㗎嘛。佢哋喺要做到一樣嘅，我哋覺得我哋沈家係同一個 vibe 嘅。哦，即係要做係做咁樣。好，兩個都好威。睇翻6年前嘅自己如何，好搞笑啊！我有個 fans 嘅係我見到啊，小情，係啊，佢將我6年前唱嘅片段同我最近唱離家出走嗰個片夾埋一齊。我6年前真係唔知哪來嘅勇氣，會即係啲幕後住喺度，佢哋真係好俾面啊，覺得。總之望住一個20零歲，佢哋唔想傷害一個啱啱出道嘅女仔嘅心靈。多謝佢哋，多謝當年嘅佢哋，多謝咪度。點解引誘我做呢樣嘢？我睇翻我係攞住轉播電話。你諗下，仲要係你拍完，佢哋係決定我哋要擺落去。有選擇唔擺噶嘛？可以選擇唔擺噶。嗰3分鐘就係乾唱同埋我喺度整緊個。跟住諗下，你6年後就飲呢一個嘅前後咯。不過都係，好彩佢哋有剪落去嘅，真係好中意你哋 Mocha Pepper 話。哦，好中意我哋 Mocha，唔係 Mocha Pepper 係一個好可愛嘅狗 page。Pause perfect Asha wonderful Shirley 哦。你又冇。期待快啲出下一首 MV。你知唔知一個 MV 我哋用咗3個月去搞？MV 唔簡單啊！真係好唔，其實冇一樣嘢係容易嘅。當我哋經歷完之後，發現阿 Max 話我未睇就俾屋企人爆我大頭上咗鏡。係佢最尾又同我哋講要加油。多謝 Max 你願意上鏡。我而家係一路播住 live，一路 loop 緊我哋個 MV 喺我嘅電腦度。哦，更加920啦！哇，就嚟破1000咯，真係好開心啊 ！Pause 咩 Pause 嚟緊計劃係點啊？我係咁食嘢咯，得。我係咁想飲啤酒咯。喂，等陣先，我已經 ready 我個 shot 咧。我唔記得咗有 shot 啊！I totally forgot， 但我有佢咯。你又話你隨手喺個廚房就攞到個 shot 我前排飲完啦嗰個。Office 冇酒嘅。Drink it without me？
你屋企會唔會隨便有個 shot 啊？你唔好帶我啊！你唔好帶我啊！我覺得佢真係，我覺得呢個幾多 percent 啊？呢個先。你唔好帶，哎呀！你主持住先。我驚佢唔知拎啲咩出嚟啊！大家死啦！佢去咗邊啊？佢拎咩出嚟啊？成支佢會拎咩啊 ？whisky？ 佢拎咩㗎？應該係拎 whisky。好突然嘅，好驚。佢拎咗啲咩啊？大家，佢拎咩啊？你可以㗎。咩嚟㗎？咩嚟㗎？邊個啊 Whisky and shot， 我唔知點解你冇準備到我咯。唔記得咗啊！咁即係國際慣例，呢啲嘢 double 啦，係咪啊？你自己拍翻條 reels 喺屋企自隊，自己 up 翻上 post，OK？我係搭緊的士翻嚟嘅時候，跟住我睇翻你嘅post 嗰張，跟住寫住拎一支就，oh my shit！你自己拍翻條 reels 同觀眾交代咯，我哋 post 都需要一條你罰走嘅 reels，我而家就罰咗啦。你爭我幾多個啊？兩個？一個兩個？兩個啦，至少啊嘛，冇理由得一個咁先。而家唔使飲就咁大聲，真煩啊你！想影你相唔知發生咩事嘅，但係觀眾唔知發生咩事。係。你可以解釋嘅，佢有出又唔冇出咁樣。係，即係總之 Shirley 有一 part 咧，就突然間送咗份禮物俾我啦，跟住好貼心咁樣就寫咗呢個手寫 notes 啦。講到啦，之前佢講咩啊？算你啦，你冇喺呢度寫話想同我拍低啲美好回憶啦，算你啦，你冇寫呢啲咁嘅嘢嘅，冇嘅。總之係開心有我同佢一齊做呢件事啦，咁佢就送咗呢個相機啦。咁個意思係一齊留回憶啊嘛。咁但係咧，原來我要自己買菲林啦，可能就要佢送呢份禮物俾我，跟住佢就話：我有買菲林㗎。我話：佢話但我唔知擺咗去邊啊。OK。4-5個月後，我都唔知佢擺咗喺邊。你自己都有部㗎嘛？因為我都冇菲林喎。因為咧，我咧買部相機，咁我唔知我冇玩開呢啲咁即係 artistic 嘅嘢啦。因為相機就會一定有菲林，啲傻瓜機咁樣就會影到。我唔知佢要冇菲林，你買部相機會冇菲林，咁我點解要買咧 ？anyways，咁我後來知道有啦，要買菲林，我就去咗買嘅。咁但係我個人真係好羨慕，我經常會將啲嘢擺低嘅地方就唔記得咗，佢好神秘咁樣就唔知去咗邊。我唔知去到可能我同 Shirley 有機會拍第二個節目啦，唔知係咩咧？可能都我會送個菲林俾你 without 個相機。我希望有一日唔去大排用場，我希望我會 keep 住擺喺我呢個 office 嘅隔離。會㗎。有啲人話你買相機唔買菲林，我唔知啊，我唔識呢啲嘢。唉 Sherry 話 Yoshi 你做咩啫？嗰下勁真心。我哋今晚播埋 Yoshi 上台獻花，跟住我就話你做咩啫你？你好大反應㗎，我記得係拎住兩扎花。係好感動嘅，唉，唔係因為你哋已經喊緊，唉，好彩佢冇將我喊到豬頭，我哋兩個一齊喺後台喊到豬頭跌出嚟，好彩冇，因為我哋真係喊到豬頭。我化妝師同我講，我冇諗過你會喊啊！唔係鬼啊！我冇諗過你會早過我喊。唔得，我 handle 唔到嗰啲情況啊 ，handle 唔到。呢個 team views 啊 ！Oh my god！我冇咗個。多謝。初老嘅 Shirley 有冇行得快啲？冇啊。初老？邊個話你初？邊個話俾你聽我初老啊？同埋。放住先。睇下先。有人話阿 Sir 你自己買菲林啦，阿 Sir 極可能會買錯。你又啱喎，又了解你喎啲觀眾。係講得冇錯。唔
唔好嘥錢買錯嘢喎。其實你叫我買，我真係唔係好知買咩，我都唔知我買嗰個係咪啱嘅，我就咁行入去攞咗。等下先，想 Asha 爸爸幫你影唱片封面。我冇睇完，佢好煩嘅影相。跟你翻鄉下嘅時候睇住幫你影，我幫你影低。我阿爸對上次幫我個 friend 影相，跟住佢係因為好突然啊嘛，跟住佢想要個 backdrop，跟住佢就攞咗佢瞓覺嗰張被，白色嗰張被，跟住掛咗喺門口，跟住叫我個 friend 坐前面，跟住影好似學生相咁樣。跟住我阿爸係呢種 DIY，總之一定解決到嘅。我可以幫佢拎住嗰張被。你黐線啦！你坐喺嗰張被前面啦。你影封面啊，我做 PA 啊。Together，一齊啦！我爸一定睇翻都好笑。女團有咩大計？呢啲真係唔敢答你住啊！因為又頭痛了，睇嚟要不斷 loop 8日女團，冇錯啊 Yes 能醫百病，大家可以帶去睇下。Hello Ash 姐，嗱我唔知點解佢咁樣嗌你嘅，Only DTKUSD 讀埋你出嚟，Ash 姐啊佢嗌你。你有呢啲名嘅，團有冇呢啲㗎？冇㗎係嘛？即係嗰啲即係 Blackpink，你 Jennie 冇一個另類個名㗎嘛？冇嘅。啲人叫阿嬸咯。哦，係咯，我冇。你可唔可以叫我嬸姐咯 ？OK 姐。嬸姐好奇怪，阿嬸嘅。再50年之後先再講。嬸今集係咁影到我笑到傻，睇下先。睇緊 MV，好多人都睇緊 MV 喎。咁都係 look 緊。跟住睇下先，真係唔好挑戰 Share 冇酒，冇錯啊，冇錯啊。佢屋企未必有水，但係佢會有酒。誒，冇錯啊，你都好了解我啊。睇下先，有人問 pause 係咩意思喎？你要唔要再解釋一下？你作㗎嘛？呢個名你諗㗎嘛？我哋係一齊諗出嚟㗎。我係坐喺個 sofa 喺度支持你嘅嗰個 moment 係。即係因為我哋想，因為我同 Asha 係拍過呢個主持冇有上身啦。我同 Asha 咧之前就拍過《貓之女神團》啦，大家可以得閒去回顧下 ViuTV 呢個節目嘅。咁大家就開始認識我哋呢個組合啦。咁既然我哋想以組合嘅形式去俾大家認識，我哋就想同啲貓有關嘅嘢。大家都知道啦，Asha 同我都係好愛貓之人啦。Asha 喺屋企有4隻貓 B，佢仲做緊奶媽啦。咁所以就希望揾啲同貓有關啦，但係又有啲少少型嘅 fear 少少嘅風格，咁就用咗 pause 啦，就好似爪咁樣，係啦，又可以係你嘅欲求，又可以係你嘅爪。好似覺得自己解釋得好好，我每次做可能都唔一樣。都過咗3-4個月啦，差唔多啦一個。差唔多係呢個意思嘅，但係睇下先。今日見到好多 shot，兩位小酒後個蛋糕好靚，係真係好靚嘅。飲翻杯先啦，衰鬼！聽到阿 Share 罰酒 double 都知要驚。佢而家唔使驚，我而家係睇住佢拍嗰條 reels 啊！我等佢一條個人 reels，一條 reels 如果 Asha 自己佢坐喺度咁樣，即望住睇。還債。一日女團一世女團又冇咁講，我哋係娛樂大家。娛樂大家。睇下先。上次話可以拎啲應援物嚟分享下，你身邊有冇啊？我覺得翻上次嗰啲啊，都係得翻個袋咯，你 friend 俾我個袋都仲喺度，冇新咩喎？我呢喺嗰度。こんばんは、お元気ですか？元気。こんばんは，呢個係我日本最中意食嘅omakase嘅 chef。こんばんは，元気です。好 sweet 哦。好啊。乾
周圍同人飲酒，乾杯！都係日本啤酒可以。I miss your food, chef。喺邊㗎？其實有放假啦，喺日本東京。哦，哇！哇，要放假啦！聽唔聽到啊，經理人？放假啦，需要啦。MV 過千 views 啦，多謝 Paul 話俾我知。我而家 views 係111啊！哦 ，Angel number。唔好俾 Asha 爸爸知道相機冇菲林，爸爸會點嘅？冇打我。冇打我，我垃圾。但我阿爸係中意，而家佢係好中意 digital 嘅，佢係覺得菲林好煩嘅，因為佢當時佢話冇得執相嘅，而家執相好容易嘅，之前唔係嘅。哦，兩個唱功係好咗 ，mixing man 係咪我哋嘅製作團隊嚟㗎？如果係，好多謝你。有一位 Victor 留言，多謝你，辛苦晒。要 mix 我哋嘅歌係一啲都唔容易嘅。Yes，係好多謝你，多謝你。點解成首歌淨係聽到 Shirley 唔會聽到我㗎？如果冇 mix 得咁好晒，大佬冇咁講。搞掂啊！Asha 話：究竟要喊幾多次？幾時先停？哦，你今日喺節目竟然話你究竟要喊幾多次？我都未聽過人生講呢句説話。真㗎？係啊。亮話好睇到你哋喊，好感動。哦。跟住元気にしているね。好，ありがとう。會唔會上 shot 都會問？哦，佢哋仲研究緊呢個菲林啊。好搞笑！有人話一粒一突，所以一個準備相機，一個準備菲林，你識做啦。make sense 啊！望清楚先。嬸姐好，你哋唔好嘈啦，你哋。嬸姐。而家有好多人嗌嬸姐。表演件衫熱唔熱？唔熱啊 ！Jessica 設計得勁好，好多窿窿罅罅。因為望落去係皮啊嘛，但係其實係好涼爽，即係好適合表演。因為佢真係為我哋度身訂製，又喺度。多謝 Jessica。Yes， 多謝 Jessica。大佬 ，Congratulations！ 你哋6月有冇 event？Can we say？ 你記得我做過啲咩？你飲啦，飲咗先啦。OK， 密切留意。唯一我哋 kind of 知道嘅嘢 ，kind of。今次唔係我要玩，係我要飲。OK， 我要飲。Till like DIE， DIE 係。我嗰句我咪改咗嗰個歌詞係 for 你 I got my girl her name Shirley。咁係咪？好感動啊！第一次聽嘅時候 ，to be honest， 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呢個小偉，但係 Asha 有為咗我哋呢個 showcase 將即係我要玩嗰個歌詞，跟住無啦啦，其實 rehearsal 嘅時候我就已經聽到啊，不過我諗住走啦，因為佢啲後 rehearsal 嘅好辛苦，跟住之後我諗住走，跟住無啦啦喺度 I got my girl her name Shirley 㗎。咦？我咁樣係我係 Shirley 啊咁。Oh， did she said that？勁感動，都太 sweet 啊！呢女仔，我係得到 JB 嘅批准嘅佢就，你有冇睇 JB？ 多謝 JB。因為 JB 係我今日 post 最尾嗰條片咧，就係佢自己喺度 rap 啦，跟住佢係唱咗我嗰個 version， 所以你會聽到 JB 講你個名嘅，佢會話 I got my girl my name her name Shirley， 跟住佢話死我亂啊，跟住係佢親口講咗你個名出嚟，跟住我就好笑。我好榮幸啊！我要 cap 嗰段片出嚟做最尾嗰 part 咯，電話鈴聲。係呢 Shirley 打俾我，JB 打俾我。好 sweet 啊！真係好好。一出場嗌貓嗰下真係笑咗，係我哋 fans meet 咧，佢我哋要叫我哋出場嘅時候要難為我哋 fans 喵嘛。你哋真係好配合我，真係好多謝你。好好啊！睇下先，有冇咩減肥心得？大家可以去翻我今日嘅 story 嗰度啦，就會揾到 Angel 呢一個人啊。咁佢就係我哋兩個今次 Keep Fit 嘅啟蒙老師啊，即係佢真係幫咗我哋好多啦，喺即係運動上嘅 gesture 上啊，
即係身形體態，大家問哇點解出嚟可以急速瘦咗咁多？大家可以揾翻佢嘅 IG @angel。係，其實我覺得除咗係你減脂之外咧，係你嘅柔軟度咯。我覺得嗰下先係真係最勁。冇再反彈咯，起碼。你掂到個板。呀！終係。於係一個可以掂到個板嘅人。哇！我哋 post 個 IG 都17.1咯係啊，今日突破啊！今日突破1.7萬，多謝大家一直有 follow 你 post 嘅 IG，我哋都好開心。睇下先，翻到屋企睇翻自己24年錄超級頒獎禮現場，一開場就係我答哦頒獎禮嘅時候，多謝唱命中注定好好聽，多謝。多謝嘅。離家出走，我要玩，好好聽，多謝。想聽 Asha 唱段，我要玩；想聽 Asha 唱段，我願玩，係兩個人嚟㗎。我講兩個嚟嘅。因為你輕機，你要講2次唔係啊，兩個人嚟㗎，你唱唔唱？啊！但係其實好似頭先唱咗。係，即係我要玩。我諗我最棘嗰個歌詞係咩？我係唔拍撞板，令人聞風喪膽，每日都期望翻嗰個最棘嘅。但係估唔到我一開口，我竟然係第一句錯咯。嗰句係 I wear my white tee with my Nike， 跟住我現場講咗 I wear my， 總之有兩個調翻轉咯。Nike with my white tee 係調轉咗，跟住我記得總之係嗰個 moment 係繼續去，唔好停，繼續去，好驚停啊！你知我一定會想停噶嘛，我係以線遮醜噶嘛，但係唔會keep going。這是進步，你知唔知我睇你嗰個咧係你一上啲高音，跟住我就會我又睇咗係一路即係會跟住你個頭去咯。我係哇，就係老師講話要係呢啲咁樣去嗰啲啊，唔可以，因為我睇翻我哋啲練習啦，老師話你會成日咁樣扯住條頸定用錯力咁樣噶嘛，跟住而家係哇，我哋大家都有聽 Sharon 老師講嘢。我哋係好乖嘅學生，有吸收好乖嘅學生。有吸收，新年有進步。睇下先，我都 Candy 話我都有留意你哋嘅節目，覺得你哋好叻，好唔捨得今日最後一集表演好精彩，多謝 Candy。跟住你有睇View Cap 嚟嗰個 thumbnail 係呢個，我覺得好正。哦 This is me on my dad。係啊，好 Q 啊！係真係好真誠嘅一刻咯，即係我最開心、最 sweet， 即係可以靠得住嘅膊頭就係爹哋嗰個膊頭。Yeah， 要 Q。等我父親節嘅時候 print 出嚟俾我爹哋先。點解過你？跟住佢話：你 print 呢啲你 print 你自己俾我做咩 ？No， 呢個係你嘅膊頭嚟㗎。完全唔關事嘅真係。佢哋覺得我莫名其妙。係啊。睇下先。哇！佩琪話諗下 Asha 都真係由佢細個10幾歲就開始睇佢 YouTube。哇！Say thank you。我要休息㗎啦，我唔可以玩 online 呢樣咁多，我留翻俾你咯。I'm old。我乜都做齊，多得 Shirley， 我完成埋呢個台上表演，即係 J 風俾咗個機會我做表演嘉賓啦，你俾咗個機會我係做自己嘅舞台，我夠啦，我退役啦，真係 I'm done。退役。I'm done。你退役。我做齊啦，我得㗎啦。人生嘅 checklist。係啊。Sweetest thing ever，睇下先。好，佢哋喺度好奇緊6月有啲咩發生啦。Shirley 可唔可以即時表演坐地前身？唔可以啊。你可唔可以表演啦？咁樣啦，我掂到你啦，我掂到你啦。你話掂到就掂到啦，咁樣表演完掂到啦。睇下先。兩個都係好學生，多謝。哦，有幸頭先食飯見到 Asha 真人，又靚女又 nice，爭啲想同你 jam， 我要玩。Thank you。好嘅，
因為啱啱我 dinner 係同埋 Elsie 啦，即係903個 Elsie 啦，跟住好 cute。我哋一路行去拎嘢食嘅時候啦，跟住我會望 Elsie，話啲人望緊你定係望緊我哋？大家都唔係好肯定啦。跟住佢哋就會同時間讚啊！我有睇你同 Shirley 嘅 post，跟住就會向住 Elsie，我有睇你903，跟住就好開心啊！好好啊，多謝大家，真係好好。我哋俾啲壓力 Elsie，跟住我哋上 Elsie 嘅踩場咁。靠你啦，咁就靠你啦。咩？但我都覺得好搞笑，係 Oscar 一直話我哋聲音導航啊，跟住成個節目嘅旁白都真係辛苦晒 Oscar，唔單止話我哋寫詞，仲話我哋聲音導航咗15集，係好犀利嘅。所以佢成日講啲真話出嚟。佢話係 writer 逼佢講嘅咋，唔關佢事㗎。我唔知，我自我研究下。即係佢都創作人嚟㗎嘛，所以真係唔知有幾多係佢，幾多係啲 writer。好唔習慣冇咗 post 蓋印仔嘅行程，唉！而家抌翻個俾你啦。我唔知我睇唔到，你睇到去邊啲 comment？我睇得好慢㗎。喺大叔的愛認識 Asha， 係啊，好睇啊！記得睇埋全走人啊！呀！跟住之後，佢話退役嘅下個就係 post 復出嘅 showcase，你冇咁樣搞佢，佢會同我絕交㗎。呢個咪之前阿科講咯，即係出嚟個 show 完，跟住隔咗一陣，我哋翻嚟啦，我哋翻去 show。頭先個節目最尾係有緣再見，佢話緣分又嚟啦，我哋又再見。玩嘢，走10秒鐘就我唔想再睇你哋啦，好啦。嗱，下一次我就唔敢冇啦，諗定下個頭係咩嚟，聽留翻長好啦，轉下形象。等先，想要 live 福利唱副歌，首歌啊，我都見到。我唱首歌。哦，隊長。Go！ 呢啲時候你就推我出嚟。唉，我而家已經唱唔到歌啦。咁啊，我哋首歌係點㗎？諗下先。我跳啊，你唱。一開頭，唔係啱啱我記得有個 comment 問最中意邊首歌詞，咁你唱翻嗰個歌詞咯。哦，你說走不給你走，我只得這靠意。有呢隻，有個嚟緊呢個，有個嚟緊。佢唔中意我會即係如果平時我坐 sofa 噶嘛，即係佢會覺得你做咩仲喺呢間房入面㗎？點解你唔嚟？佢就會自己入嚟。未完成工作啊你？係咩？媽媽就嚟退役㗎啦，你等到佢一係啊！佢已經唔想再聽我練過你嘛。我知。係。快坐啲啦，我哋睇啲 comment 啦。聽到喵喵叫，聽到。喵喵叫可能唔知係爸爸定係我出面啲 BB， 好多人可能係啲 B。好搞笑先，有話有人請 post 資深副隊長起歌，你係資深副隊長。係咩？我又撳咗啲咩掣啊？你冇咗個 filter 啊？係啊，我知啊，成日撳。唉，我期待你撳錯，或者特登撳嗰個都 OK 㗎，特登撳好㗎。真係電子白痴嚟喎！你睇下，哇，that's scary！哇，呢個好有 feel 啊！呢個似我哋嗰啲衫嗰個 feel。哦，OK，哎，呢個幾好，幾夢到，好 retro。Happiness 啊，呢個直情係。唔知又去咗邊啊！次次開下啦，佢都會唔見咗個 filter 喎，傷心。你見唔見到我隻貓隻眼定到係好似？我見到啊，佢好似隻假嘅貓咯。啲望緊咩啊仔？
你望緊咩意 Shirley 思啊？爸爸你係咪唔中意啊？係啊，你係咪等緊佢揀個 feel？佢勁不滿啊個樣。你係咪覺得好麻煩啦？係啊，sorry。好正啊！佢好嬲，佢好 angry。係啦，我唔到啊！我唔到，我唔到，有嘅時間啦。呢個唔見，我寧願你 retro 嗰個都好過呢個。哦，我貓 B 開始嗌啦。好似係啦。爸爸，你係咪逃離佢哋，所以你就過嚟揾我？因為話佢哋見隻貓黑晒面喎。咁佢會唔會同啲貓 B 傾偈㗎？我唔中意佢哋，覺得佢哋好煩。哦。哎呀，佢哋好努力喺出邊，佢哋係咪肚餓啦？嗌奶啊！我覺得佢差唔多。嗱，我傾到搭衫。好啊，好啊，好啊。我係餵貓，爸爸好唔好啊？你定係爸爸你繼續開 live 啊？你同 Shirley。我覺得爸爸應該俾唔到任何嘅情緒價值我，同埋回應。我應該會自己同自己講嘢。佢全程就咁會望住爸爸，你就咁望住。喂，佢真係好似識㗎嘛，佢太好笑。喂，你唔好望遠方先啦，我喺呢度啊。係。He's like 佢 I'm 唔 so 望我，佢而家不屑於望我一眼。so bored。幾時完？ She just don't want to look at me。你走啦，自由啦，走。太好笑。我就傾嗰陣。好啦，傾多陣。你快啲睇下啲 comment 啊！我仲陶醉緊喺個 filter 入邊。OK，我哋揾啲 comment，等 Shirley 揾到 filter 先。呢個幾好，呢個幾復古。我 So cute, so cute。有人話 Shirley 下次約 Asha 食飯，可能話拍電影。啊！我唔會隨便同 Shirley 食飯嘅，話俾你聽。但係佢會同我飲酒，哈哈。或者下次同你約你，無論飲酒定食飯啦，跟住突然間有幾個鏡頭出嚟咯。即係我呢度有個 cam 咯。係低溫嘅開始。跟住做咩啊？開始覺得唔對路。喂，我同你食飯，你第一句問我使唔使化妝？做咩咁大嘅疑心？冇咁大疑心先。因為我就揀個餐咧，我揀啲勁暗，即係拍唔到嘢咁樣。你知都可以收音噶嗬？除咁難剪啲嘛？哇！有人話2018年睇《迷失假期》識我，多謝你啊！哇！撩開台啊！嗰時都未出道喎。I'm so old。大家唔知有冇留意睇咧？我哋嗰張限定小卡嘅背面咧，有2張特別卡係有我哋嘅個人資料噶嘛。Asha 嘅出道年資係嚇親我噶，我哋即係咧嗰陣時我哋要自己填嘅呢個嘢，咁我哋填完之後咧，佢都你冇吸，佢咧就因為我平時見到佢都 Asha，hello，yeah，love you 咁樣啦，即係毫無禮貌，即係唔係冇禮貌，但係毫無啲輩分之分啦。佢突然之間喺個 group 度覆啦，佢話佢出道年資係12年，10幾年啊？你講一次。佢冇寫嘅，佢原來佢哋冇擺咗落去啊！佢咁好哦，但咁大家可以睇翻 post 嘅 IG 啦，最頭嗰幾個 post 啊，佢有填嘅，咁總之係超過12，I think it's 12咁樣啦，係啊，心定10幾，唔係好似15咁樣啦。我睇到嘅時候，我真係喺 group 度想打前輩好，冇辦法，真的很抱歉，前輩不好意思。我斗膽，知自己出多年之後我嘅1倍，即係你出到得早啫。我已經係我嗰時我諗，我應該由 modeling 開始計啊，有人簽約開始，定係開始已經有好多 viewers，即係嗰時計咧，所以我差唔多㗎啦。我係嚇親嘅。因為你真係好早出道，你好細個就自己自 YouTube 啊，又整 fans meet 啊，跟住我身邊啲朋友話細個睇你大，我身邊有啲朋友同我同年嘅，點解細個睇你大？但係原來你係好早出道，不過都要嗌聲你前輩嘅，其實10幾，我真係嚇親，呢個係我擺喺心入邊嘅一個小劇場。我嗰次睇到真係，我揾咗啲咩人一齊？我點可以就咁亂咁叫人哋嘅前輩做呢樣做嗰樣？
所以我覺得你可以單飛㗎啦。其實即係如果我哋要宣布 post 解散，就因為 Asha 即係夠攰啦。唔係㗎，你知唔知我細個嘅時候咧，好中意買嗰啲 Vivi 啊嗰啲雜誌，都係睇你做 model。我細個要去啲報紙檔買啲雜誌，就係你喺入邊啊！跟住我做幕後，我支持你，你單飛。我喺你首歌度 feature rap， 但係 it's your song 咁得㗎。我前輩係我錯啊，對唔住。我飲。你叫嬸姐啊，而家我冇㗎。嬸姐啊！如果我係嬸姐，咁你要叫傻阿姐先得喎，即係你要再高過傻阿姐咁樣。傻阿姐。傻。點解又話個姐 Shirley 頭髮長長，心地善良？係係。頭髮長長，心地善良。我以後來介紹我優點就係頭髮長長。啊，心姐頭髮長長，心地善良。睇下先。厭世好得意，啲人話爸爸厭世樣啊，好 Q 啊！爸爸真係厭世樣。佢而家好似條鯊魚咁喺我隻腳度喺度游嚟游去。哦，佢要你嘅 attention 啊，好 Q 啊！等我咯。睇下先。前輩好，前輩好，副隊長知識冇錯啊！前輩係啊，要嗌前輩。Plus 拍貓貓 MTV，你哋幫手做配角，可以。互相傷害，嬸姐前輩冇啊，我唔係啊，而家係阿 sa 姐啊。思喬姐。哦，想講想投注香港人，其實佢喺你嘅後面。哦，好多人啊！嗰日真係黐線。喂，下年都一齊排啦 ，Shirley。你 miss 咗啊？我啱啱先想話，哎呀，就係辛苦你啦。啲人話要去足3年就靚㗎啦，啲嘢。咁即係你要去多2年喎。我有真係有諗過，唔難㗎，即係只要你有個時間。你係 Coco 啦，佢年都會去。我都覺得行嘅。你哋可以結伴同行。點解又聽到啲貓？可惜月底這次沒辦法和 Shirley 合作，期待下一次。好啊 ，Brian。唔食飯啊！唔食飯。合作邊一樣嘢？好啊，Brian。隻貓叫咩名啊？邊隻貓？我嗰隻貓？係啊。啊，巴巴大巴士。呢隻嗌緊嗰個係啲 BB 寄養貓，其中一隻應該。係啊，好 Q 啊！家常寄養咗4隻 BB 貓。然後以後叫嬸姐、傻姐，喂咪啊！你叫到老晒啦，你叫妹得㗎啦。我中意下面嗰個 comment 多啲。我睇唔到喎。我想睇 Shirley。我讀出嚟，想睇 Shirley 跑去上頭香，我都想睇。你記住隻平底鞋。你知唔知我有一次拍節目咧？我就即係要玩遊戲嘅，即係好似又係上次腦部研究所，我就同個 camman 講，喂，我真係跑啊！你真係小心啲，我真係跑，因為我會好快。係我同個 camman 講，我真係跑，你應該小心啲。你認真嘅，即係你真係要跟貼啲先影到我喎，咁樣。但係你認真嘅，你講呢句。我係認真咁同佢講，我係認真嘅。跟住因為我嘅勝負欲出咗嚟，我好想贏，我真係跑，我仲同個 camman，我提個 camman 哥哥，我話你真係要小心啲，我真係會跑得好快。跟住之後咧。咁我啊，腳3、2、1開始，叫個 camera 哥哥喺我前邊，我話你跑啊，我跑緊啦，我跑緊。你只係急步啫，死！佢心諗係佢要放慢腳步。佢係你覺得我跟唔到？我跑緊啊，我真係。你已經係用盡咗自己最快嗰個力，係對於人係正常嘅速度。camera 哥哥係覺得 excuse me。你頭先提我，佢行都快過你啦，黐線！真係咯，唔知點解步速可以咁低？即係你隻腳都長㗎，小姐，仲冇理由嘅腳長㗎嘛？哦，可能唔係㗎。
我想係你講咩啊？講。唔係，我想問，我有條片係我哋第一次去日本拍嘅，跟住我影咗你行路好慢嘅，佢有一個好跟住你去土耳其就會綁住我啊嘛。我啊，因為由於我行路太慢啦，我同 Asha 出 trip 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快啲收有工啦！啲大人咧同啲小朋友出街，勁驚個小朋友走失咧，佢有條繩咁樣拖住個小朋友噶嘛，因為就可以咁樣放嗰個小朋友。跟住 Asha 好驚我唔見咗啦，喺土耳其都好多人咁樣啦。跟住我哋有2件外套，佢有將件外套咁樣綁埋一齊，跟住佢就拉住前面嗰端，我就拉住後面嗰個，佢就放我喺土耳其度。跟住你會見到 Shirley 係放咗空㗎啦，因為佢知道有人拖住佢，唔使俾力。跟住佢我就咁樣行，又唔知你唔使知道自己去邊，有人帶住我，好開心。但至少知道佢一定有喺我後面。Oh my god！放我，你幾開心啊？係咁嘅。哦，你冇事啊嘛，飲啲酒啊，酒能醫百病。My god！My god！ Shirley 喺節目好似調轉咗講，應該係好多婆婆扶咗我過馬路。我覺得我同 Asha 都應該係互相前世扶咗好多婆婆過馬路，我哋先會遇到大家。Yeah， 真係救咗好多貓，扶咗好多婆婆。係，真係做咗好多善事，就先俾我哋相見。嗯哼，開翻，有人話開翻嗰個運動節目，唔使，千祈唔好，千祈唔好。我公司有啊，我最近公司有個 pickleball 嘅節目，同大家宣傳一下。有冇你份啊？呢個咁梗係冇啦，我舉手舉腳唔參與。邊個想參加出嚟？佢哋話 pickleball 好易打㗎咋，好容易㗎咋，要喐啊嘛！我唔能夠明解，唔能夠理解。兩步拍，兩步拍，幾好笑啊！呢個行得太慢，然後綁住出嚟隻腳，能醫百病嗰度，我想做婆婆俾你哋扶，可以啊，可以。我驚你懵啊！你要自己行。婆婆心我行得快過你嘅。係咯。唉，好啊，差唔多15分啦，我哋又嚟個 round up 啦。咁不如咁啦，我哋講下呢個節目播完之後，你有咩感受啊？資深副隊長兼前輩，我未睇啊，好差呢個副隊長，所以我未睇。但係我諗我陣間睇，我會有種，因為係3月嘅事，哇！好3月嘅事，而家5月，係咪2個月前？因為而家我明，而家5月10幾。啱啱好 showcase 係2個月前咯，係嘛？係啦，係啊，今日15號 showcase 係15號咯。哇！我真係啱啱好2個月，整2個月，2個月快樂，生日快樂！哇 ，That's crazy！有啲咩諗法啊 ？Cheers！有咩諗法？係 We did it！即係呢一個 We fucking did it！我喺呢度可以講一句小粗口係。真係做咗啊！真係真係我哋真係完成咗啦！真係大功告成啊！可以講句，真係你帶我做萬事仍願意嘅，真係得翻好少 quota 話俾你聽，即係呢個1萬件事入面，即係冇乜證例。用咗9998個。因為我未出，因為你都未出好多IG post 係嘛？即係一個你自己嘅 round up，我嘅 round up 我會加呢句啦。Shirley 歌詞入面，萬事得翻1-2個 quota，你要好好咁利用啊！諗清楚啊！諗清，大家聽到啊嘛？要諗清楚啊！唔係隨便食飯啊！而家話俾你聽啊！唔驚啊！佢而家開始威脅我，大家聽到啦嘛？陣間佢想拍個歌舞劇，我都唔知點算啊！真係好驚舞台劇咁樣，好驚！咁你咧？嗱，2個月後，2個月嘅沈欣怡嘅 POS 成員隊長，2個月之後，我只能話好多謝大家，真係有收睇我哋呢個節目啦。即係其實。其實我哋做呢一個 Instagram 開始節目未出街嘅時候咧，
我哋 show 腿嘅時候喺度諗有冇人會 follow 咧，有冇人想睇咧，甚至我哋公佈想做呢件事嘅時候，又未有任何節目，就算大家唔知我哋做咩嘢都好，都已經開始 follow 緊我哋。然後其實睇翻個節目就真係大家陪咗我哋呢一段旅程嘅，即係呢段旅程唔單止我同你啦，真係仲有各位拉過我哋 follow 過我哋嘅 fans 嘅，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哋願意俾個機會我哋再睇我哋兩個姐姐娛樂大家啦。然後我哋一定有好多嘢做得唔夠好啊，或者做得唔完美嘅。但係我係真心好 proud of 我哋兩個用咗100% 或者200% 嘅努力去完成呢個 mission。我每一年咧都會喺度諗翻轉頭，我上一年究竟有啲乜嘢我進步咗？我今年已經覺得，因為完成咗呢件事，我覺得個人成長咗，呢個成長路程係有一個好好嘅 buddy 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好無悔，真心無悔拍呢個節目無悔。我想問我哋最後嘅鏡頭咪咁樣對住啲觀眾，跟住 pause。哇，好長嘅條仔。哇！呢個鏡頭咩真係好咩？做到啊！係啦，希望大家中意嘅節目可以睇多幾次啦，即係唔知睇多幾次做乜？MV loop 多幾次啦，MV 而家先睇 MV 啦，或者聽下首歌啦，跟住之後我哋多謝所有嘅人節目組啦，然後音樂啦、舞蹈啦、AM 啦、攝影啦、fitness 啦、攝影啦、造型啦、化妝啦、髮型啦，同埋每一個你啦。然後繼續 follow 下我哋 IG 都有嘢睇嘅。我哋唔係咁殘忍，話唔營業就唔營業。係，即係睇下我同 Shirley 又會拍下啲 random 嘅 reels，即係娛樂下大家咁樣咯，時不時都試下咯。我哋係不日營業咯，即係擇日營業。You never know 咁樣。Yeah，所以大家可以密切咁樣繼續期待呢個組合，但係暫時佢就唔會幫佢約食飯㗎啦。咁所以嗰啲酒你就自己罰咗佢。有個我係幫你哋首歌 mixing 嘅 Eric。你好 Eric。Eric，多謝 Eric as well。Thank you。多謝 Eric，辛苦你咬耳朵，多謝你。多謝你聽咗我哋嘅魔音咁多次。真係辛苦啦！好辛苦，我都要攞翻個酒。我最後少少，我就嗱，有人話記得買菲林啦，我買，我知道。你記得去買自己買菲林啦。記得自己去買菲林啦。我哋 Pause 都會好掛住大家。Cheers to everybody， 身體健康，事事順利。Pause love you。Bye。We are